即係我哋呢一個方法啊，可以代入去咧燒唔同嘅魚嘅，好正嘅。嗱，趁呢幾日咧仲係好天，陽光普照，你唔好嘥啦。種下嘢啊咁我！OK。哋燒嘢食，嗱，我哋準備咗啲雞扒。雞扒我就醃咗㗎啦，咁啊陣間可以交代下點樣醃啦。咁啊未醃完嘅，OK，個過程仲未完嘅。咁但係呢 focus 喺呢一邊，OK，俾大家睇。有條咧大條嘅青魚，冇錯啦。Tesco 咧有一排都缺貨，係咁啱有咧，我哋就買咗翻嚟啦。咁啊 market 一定有啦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哋主要講就係講燒魚啦。呢一個燒青魚咧，即係我哋呢一個方法啊，可以代入去燒唔同嘅魚嘅，好正嘅，OK。係啊，大量嘅蔬菜。係啊。有洋葱、茴香、紅椒、茄子。OK。咁啊，我哋都係健康㗎呢個燒係啊食係啊。咁我哋兩夫妻咁啊，已經好多㗎啦呢一度。啊，唔係，仲有啲番薯啊。哦，仲有番薯，我俾埋大家睇。攞埋過嚟，攞埋過嚟。好嘛，咁我哋陣間就燴番薯。係啦。掂個碌蔗。好。咁啊，而家做俾大家睇咯喎。嗱，好，影住條魚或者離遠少少。而家就醃埋啲嘢係嘛？係啊，冇錯。嗱，條魚咧，我哋就清潔好啦，洗乾淨啦。咁啊，醃魚咧有啲咩材料咧？蒜、茴香，你可以用茴香葉都得嘅。咁我今日啲茴香葉比較少，咁我就用個茴香棒啦。OK，百里香、士羅，咁然後就幾片檸檬啦，咁就得啦。好簡單。咁第一時間我哋一定要俾足夠嘅鹽喺裏邊。Cherry 影唔影到？係啊，嚇，等佢嗱。個魚頭都要喎 ，OK，揼啲鹽落去，出邊唔使住，出邊陣間一齊醃。我哋揼咗足夠嘅鹽啦，然之後我哋打開佢，亦都揼少少黑椒。好，然之後逐樣嘢放檸檬，平均分配，咁樣放過嚟，放茴香，又係咁啦。然之後將啲士羅塞入去。咁即係乜都係塞鬼晒。係啊。咁應該家庭觀眾都好易學啫。咁你其他魚其實都係咁做㗎啦。然之後呢一度蒜頭又塞落去。塞落去。嗱，好啦，去到呢個 moment 咧，我就要交翻俾阿 Cherry。好飽滿啦。你睇下。咁嗱，你就咁樣咧，佢會爆開㗎嘛。咁啊點好咧？咁我哋當然係要紮實佢。係啦，五花大綁。咁啊 Cherry 最叻㗎啦。唔係你叻啲咩？我唔叻㗎喎。好，鏡頭一轉就我出動啦。好啦，咁咧首先咧要去紮嘢咧，梗係要繩啦。啲繩咧就專門攞嚟紮食物嘅。其實之前咧有啲網友咧都問我哋喺邊度買，其實我哋呢個係香港帶過嚟啦。咁呢度咧，我覺得應該有得賣嘅。一定有。係啊，咁呢啲其實啲棉繩嚟啫嘛。係，我諗去 Tesco 啊、Sainsbury 啊嗰啲都應該有㗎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咧由個頭開始紮 ，OK？哦，由個頭紮起，你紮好啲啊，唔好失禮我啊。我而家俾個機會你表現自己。紮一紮佢先，首先呢度。其實你照綁實就得㗎啦，然後咧你咁樣兜佢，咁你一路兜咧，自己一路索緊啲啦。另一隻手咧就捏住佢，係嘛？另一隻手就喺度兜。冇錯啦。其實紮到嚟呢個肚咧已經 OK 㗎啦。咁如果你話你再想佢靚啲穩陣啲咧，你兜翻轉頭，但係咧就會嘥啲繩咯。係，同埋嘥手工啲咯。係啦係啦，咁你想唔想兜翻轉頭啊？你打斜咁樣兜過去咪得咯。OK， 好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剪咗佢啦，然後就綁翻落個頭呢個結嗰位，哇，咁就好穩陣噶咯喎，穩陣，得，好，搞掂，好，咁樣咧就搞掂咗啦，紮到實一實啦，攞去俾人睇，喐都唔喐得，哇，靚唔靚？係咪好靚啊？材料咧喺晒入邊 ，OK，好，咁就擺喺一邊備用，然後我又同你調位啦 ，Cherry。咁我哋珍惜埋最後嘅種下啦，今年啊唔係最後，今年嘅種下啦。好啦，鏡頭一轉咧，交翻俾你啦喎，大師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去翻呢一邊。嗱，其實頭先我就矮瓜咧，我就擠咗少少檸檬汁，我亦都剁咗少少咧 rosemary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揼落去啲蔬菜度啦，咁啊周圍揼。咁蒜咧就唔好剁溶，因為烤嘅時候咧其實好容易燶嘅。OK，成粒放落去，當然你拍一拍啦，然後同頭先一樣放鹽。適量啦嚇，睇下你自己中意。有啲人話我好鹹嘅，呢度少少。好。OK，然後黑椒，好指定動作嚟㗎啦，係咪？然後紅椒粉。嗱，如果你想有少少咖喱味嗰種味道啦，嗰種 flavour 啦，咁你可以落少少黃薑粉嘅。OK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我就放啲咁多。OK， 連條魚我都放埋。條魚嘅出邊亦都係揼少少鹽，少少黑椒。OK， 然後我哋撈勻佢，
好簡單啊嘛，呢個 process 啊咁樣。Finally， 我哋俾少少 extra virgin olive oil， 都唔少㗎喎呢度。呢啲算少㗎啦。好，然之後係撈勻佢，咁啊醃佢10零分鐘啦，都得㗎啦，10零分鐘都得㗎啦。OK， 10零分鐘已經掂晒嘅，咁樣樣好玩嘅嚇。咁然之後呢一邊就有啲雞扒，我頭先咧擺咗啲咩落去啊？頭先其實同呢邊差唔多嘅，一樣嘅啫。咁你都講一講啦。嗱，我頭先咧就放咗啲鹽啦、黑椒啦。因為頭先未開機之前咧，我哋已經擺定啲嘢啦。係啊，paprika 啦、紅椒粉啦、黃薑粉啦、蒜啦。即係同呢度差唔多。rosemary 啦，咁但係呢啲雞扒咧，我落咗1、2斤白酒落去。OK，咁但係到最後咧，我哋都係要放啲extra virgin olive oil。OK， 好，然後就撈勻佢。其實啲油咧係會多過平時煮嘢多少少，因為一燒嘅咧，係啊，佢就驚佢黐啊。係，咁然之後啲蔬菜，咁我哋咧就將佢變做串燒，咁然後咪一個穿一個咯，好簡單啫嘛。因為我記得上次亦都有觀眾咧問我哋呢啲針咧喺邊度買？呢一個我喺香港帶過嚟，又喺香港買㗎。咁但係我呢邊都有買，我俾大家睇，我教埋大家。嗱，我喺呢邊買呢啲咧就幼好多，見唔見到啊？幼身好多。但係唔建議大家買呢一款。嗱，佢有咩唔係？嗱，我有解決方法嘅。嗱，佢呢一個咧有咩好處就長啦，但係個缺點咧就係我俾大家睇下，呢一個係粗身啲嘅，同埋佢個形狀唔係圓形嘅。見到啊？起角嘅呢啲位，佢就唔會走位嘅。唔會線嚟線去。呢一個咧，譬如你穿咗呢一啲嘢落去啦，佢就會佢會碌嚟碌去咯。碌嚟碌去。係啊。咁樣碌嚟碌去。係啦，所以就唔係咁好用。嗱，我陣間教你可以點樣做。嗱，譬如呢啲，我都做一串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呢一個起 Indigo 粗呢啲咧就喺香港買嘅，好似 Indigo 啊。咁然後呢啲幼嘅咧就喺 Tesco 買嘅。係咁樣穿一串咯。有啲朋友可以穿啲雞件入去咯，咁咪可以變做串燒雞啊。係串燒雞咯，佢由你啫嘛。我今次就直頭係淨係串燒，淨係菜咯。咁你間住咁咪得咯。大家個 size 差唔多，咁就掂啦。好，一串。好，串擺翻嚟呢度咯。嗱，然後呢一款我哋點樣穿咧？點樣唔會走位咧？嗱，譬如我要咁樣穿，要 double 啊，要2支，咁樣用呢種穿法 ，OK？ 咁我穿埋俾大家睇啊，咁就嘥功夫啲咯，但係 OK 嘅。但係其實燒嘅時候係均勻啲嘅。如此類推咯，咁啊大家穿嘅時候小心啲啦，小心啲咯。好，嗱，咁又一路穿落去。整多個茄子添啦，整多個茄子啊！好，咁我要個茄子頭啊，封住佢呢一度咧，咁咪一串咯。嗱，咁就走唔到位啦，咁就走唔到位啦。咁要咁樣，再擺埋呢度。好，咁我擺埋過嚟。咁啊，如此類推啦。係啦，咁就吉晒佢啦。OK。吉晒佢啦。嗱，咁轉個頭咧，揀唔晒咯喎，俾大家睇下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午餐啊，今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又反佢啦，咁啊溫柔啲啦。嗱，咁另外呢個菜式咧，亦都唔係淨係局限於燒烤嘅喎，同一個熱法、同一個整法啦，你其實可以放去烤架啦、烤鑊啦，或者咧個焗爐都得嘅。咁樣所以你住喺 apartment 啊，或者嗰日落雨啊，諸如此類，都一樣可以煮到嘅。嗱，起爐喎 ，Cherry 你負責係嘛？嗱，其實就我堆好㗎啦，已經。哇！我諗下 Billy 應該好叻喎呢啲嘢。係啊。不過我講真嘅喎。佢梗係啦。嚇？OK， 哇，紅勝火，咁啊轉頭咁啊起咗個爐，順順利利咁樣就燒嘢食啦。一陣間佢又識㗎啦。唔會嘅，俾啲信心。今年第2次燒嘢食。其實咧就你唔會成日燒嘅。係啊。咁但係我隔離屋啊左右嘅就成日燒，因為佢哋咧就用 gas。佢哋好簡單嘅。即係石油氣爐，咁我哋就卡食啲，都係用炭。炭咧就係麻煩啦，起爐啊，多嘢要搞啊。不過就係有嘅，有風味啲咯。係啦，唔同嘅。咁另外咧，阿費拉治即係呢個法拉奇咧，就轉咗軚啦，就而家咧就話非常之歡迎。呢頭擺片，嗰頭佢轉軚喎。係咯。而家又話唔關香港人事，唔關呢個烏克蘭人事。因為其實，老實講啊，全世界都歡迎香港人㗎啦。你頭先有冇影到我揸槍啊？揸槍有啊！喂，呢支槍好勁啊！見唔見到啊？係。好方便㗎，gas 一拍落去搞掂。
哦，正啊！再肥下佢啊！唔得㗎，而家有緊火唔肥得㗎。哦，有緊火又唔肥得嘅。搞掂㗎咯喎。好，搞掂。咁我用咗5分鐘咧就起咗爐啦。好啦，我哋開波啦。咁我哋燒咗4塊雞扒先，就咁樣放上去咪得咯。OK。哇，好大火喎！嗱，係啊，嗰啲油啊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較高低啦。咁你見到就唔使咁高啦。係啦，就放低少少，好猛火佢一滴啲油咧，佢就會助燃啊，助燃起行啊。好，仲擺啲咩落去啊？擺2串菜啦，一係擺2串菜，唔使咁心急啦。咁你就間住下食啊嘛。係啊，好肚餓想食啊嘛。咁我而家褪後少少啦，燒咗幾塊雞扒先。哇，燶啦已經。俾大家睇下，係啊，所以就要較翻低佢咯。咁啊，燒有食最開心就係咁噶啦，少少燶啦。呢個係燒有食嘅特色嚟嘅。今日咧影下個天啦，影下個天。好，影下天先。哇，唔係萬里無雲喎，係有雲喎。有，點都有少少雲。係啦，哇，有埋個太陽添。即係我就特登希望就可以燒魚俾人睇咯，等大家可以喺屋企，因為好多人中意食魚噶嘛，咁啊俾啲靈感啲老友記咯，成日都係。咁咧你亦都可以用啲 rosemary 咧，就點啲蒜油啊、蒜汁啊，或者諸如此類咯，唔同嘅 sauce 咁樣就搽上去，唔使一定要用掃啊，咁仲香。影俾大家睇。或者你整幾株紮住佢，咁啊掃下咯。係啦，冇錯。當掃把咁咯。係。因為我哋咧實在太多，你睇下，我哋俾大家睇下，我哋咁大棵，點都用唔晒㗎啦。我哋叫埋隔離左右嗰啲咧，我話有需要就過嚟。過嚟摘啦，自己隔離鄰舍老友記有乜所謂嘅？好啦，啲雞扒都得啦。係啊，搞掂啦，幾分鐘啫嘛。上碟。咁如果你話我唔食住嘅，咪擺上嚟呢一格咯。陣間我再教埋大家用呢個爐啊，得㗎啦。你睇個收縮程度，咪知佢熟唔熟咯。好簡單。啲菜就未得係咪？係啊，咁但係咧，我哋都可以，呢一度睇下，嗱呢一度我哋就有啲麥包沙刀嚟嘅。咁我哋兩塊先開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咁樣放落去個盤度，捻埋啲油。冇晒。咁啊，然後咧就香脆啲咯。咁然後放上去，燒埋個麵包。你想烤紋多啲嘅，就咁樣橫放。呢一個放側根，呢啲 OK， 燒埋呢幾串咯，好嘛 ，Cherry。好，你想食咗雞扒先係嘛？係啊，食雞扒。等埋麵包先係嘛？好啦，我哋食咗啲嘢先。係，好啦，咁然後我哋每人一塊麵包啦，每人2塊雞扒仔啦。好。好，食住先。嗱，而家教埋個朋友嚟呢度。嗱，而家嗱我就燒埋呢幾個啦。咁呢一度嗱，其實我哋可以將佢變做焗爐嘅呢嚿嘢。咁我哋只需要吸埋佢，打開呢一個，佢個溫度咧就會一路升啦。咁較大細火咧就其實就靠側根啊。嗰兩把風扇。係啦，呢個窿。呢個窿就睇下佢俾幾多氧氣佢，越多氧氣咧，佢個火就越大，即係呢個係基本道理嘅啫。咁我哋如果譬如話，我哋閂埋少少咧，個火就細啲嘅，相對。OK。好啦，咁兩邊都有嘅。嗱呢邊咧打開晒喎。係啊。呢邊咁而家過一陣先係嘛？係啦。咁焗嘅時候咧，嗱有2個方法，盡量較低少少呢一嚿嘢。OK。有啲朋友咧就中意擺上嚟呢一度焗嘅，啊將佢個距離再遠少少。咁其實咧嗱，你見唔到而家升緊溫啦已經。係啊。好，由佢過一陣，我哋食咗嘢先。OK。好。好啦，開餐啦。係啊，哇！趁埋呢個啤酒，正啊。飲勝。Yes， 飲勝我逐啲飲㗎喎。哇。正。啲羹都俾我先。正啊！嗱，我開餐啦，我試食啦，好冇？哇，熱得好味啊！哇，好有燒烤味道，正啊！咁啊！喂，得啊，掂冇碌蔗，俾個 like 我哋啊。OK，咁啊，大家可以用下我哋呢個燒烤嘅方法咯，即係醃嘢嘅方法咯。但係呢個爐咧，我覺得如果你唔係成日燒嘅話咧，買個簡單啲嘅，買個平啲、簡單啲嗰啲，細少少都得嘅，一樣嘅嘢。我哋覺得有啲嘥咯呢個。OK，好，唔好講咁多啦，食嘢啦。好，食嘢。係啊。而家輪到呢個主角出場。係啦，燒埋條魚啦，好嗎？好啦。哇，喳喳聲。好好聽。咁我而家推佢高少少。你呢一刻，使唔使計個時俾大家睇下咧？呢條魚啊，燒佢15分鐘度，即係分開啦，每邊6-7分鐘，然後可能再焗一焗佢。咁啊，有啲朋友咧就係覺得燒魚就唔好食，唔係㗎，好香嘅，係另一種風味嚟嘅，唔一定係要蒸魚嘅。好，哇，好靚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就擺咗4隻煨番薯喺下面啦。咁最後做甜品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多啲朋友嘅，咁啊可以食好多嘢咯，嗬。係啊。咁我哋2夫妻就輕揀啲啦，費事咁肥仔啦。過2日好天又再燒啊。係。同埋咧，我哋臨尾咧入秋咧買啲炭好抵嘅，買1送1超抵啊！4磅幾一包啫嘛，而家4磅幾有2包，
其實你買定都冇所謂啦，擺埋佢啫嘛，俾佢受潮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世界各地嘅朋友都可以咁樣煮嘅，局限你邊一笪地方邊個城。咁啊，香港嘅朋友你去開宵夜食，咁咪又可以咁樣玩咯，好開心㗎。香港仲多魚買啦，美加嘅朋友又係啦，都係好中意宵夜食㗎，美加嘅朋友。適合唔同地域嘅人士。嗱，你見到個皮咧，而家咁樣樣咧，其實就係合格㗎啦嚇。哇，好靚啊！呢邊你燒得，你睇下出邊。嗱，好啦，而家我哋擺上嚟呢一格，好，最後焗佢2分鐘。好，轉頭翻嚟攞去啦。好啦，搞掂 ，OK， 好香㗎啦。嗱，你睇下佢，而家夾起都會爛啦，乜都熟㗎啦。嗱，俾大家睇下。哇！一條美味嘅青魚。好，我哋開飯啦。開飯啦。正，係咪拍緊㗎啦？係啊，係。咁我開咯喎。好啦，嗱，頭先嗰啲繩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剪翻佢得㗎啦。好，你 show 俾人睇。咁我哋咧就剪開佢。咁你想靚啲就盡量唔好剪到啲肉咯。如果你話冇所謂嘅，咁你咪粗豪啲咯。上次我哋就燒鱸魚，好正。上次招呼朋友啊嘛。但係咧，你個火係一定要平均咯。燒魚個火啊，一定要平均。你啲炭就唔好淨係堆喺中間，要成個爐都平均分配。呢個就係個技巧重點啦。哇！你睇下燒到有啲繩痕啊！使唔使教我汁俾你點啊？誒都唔使。唔使啊！你想食原汁原味？係啦。好，搞掂。哇！其實而家9月啫嘛，個天氣已經凍咧，凍到流鼻水啦。係啊，早2日都10度以下。喺室外。係夜晚嘅時候，日頭就好熱。英國啲天氣就好和暖，咁但係夜晚咧就因為調翻轉，因為萬里無雲咧，啲溫度就好快流失，就夜晚就凍啦。食魚，我唔客氣啦。哇！正唔正啊？哇，仲係好嫩滑㗎。好正，又有晒啲香草味。但係咧，大家食嗰時，但係都要小心啊，都會有骨㗎，因為我哋成條燒嘛，好美味啊！有隻鱸魚咧又唔同嘅喎，嗱我食埋個皮啦，試下。好香脆啊！係啊 ，Cherry 就好中意食魚，所以我成日整俾佢食嘅。係喎，正。我就普通啦，一般啦。我之前直頭唔食魚添啦。我食石斑啦，鹹水魚咯，一定要嚇。呢個都係鹹水魚，不過我啊中意食石斑嗰種質地啊。鱈魚我都中意食嘅，白鱈。等我試下先，好好味。有冇碌蔗？啱啱好啊，燒到。話我俾你聽啊！條青魚都好靚，好新鮮啊！呢個真係好抵啊！3個幾啊嘛？3.15咯呢一條。即係港幣30蚊度。抵啊！成條又有風味啲嘅，你可以放埋啲香草自己焗咯。買佢起嗰啲咧又貴啲嘅喎。泰國人燒魚又係好食嘅泰國菜，因為佢哋運用香料嘅技術咧係好高超嘅泰國人。意大利咧？意大利其實焗咯，用番茄煮咯，番茄煮魚咯。我哋嘅術語佢都描述就係番茄煮魚多。喂，同大家傾下偈啊！有開心事，有唔開心事啦。唔開心咧就係呢排啲 view 數好低，定係啲演算法啊，或者諸如此類。可能我哋得罪咗 YouTube， 我諗我哋得罪咗好多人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努力支持啦。譬如我哋成日都係話，希望盡力帶更多靈感俾大家啦。係咁多快樂啊，應該係盡拍俾大家睇咯。咁第二咧就係有一單嘢幾得意喎，即係其實嗰個聽眾咧就唔係其中一個嘅。我發現到咧就係好多美加嘅朋友咧，而家睇我哋個台相對多咗嘅。係美國嘅網友啊，美國嘅網友喎，好得意喎，反而唔係英國喎。英國唔係好多嘅啫喎，某程度上，但係當然有支持嘅老友記啦、朋友仔啦，好多。咁原來咧，佢哋就係話開頭咧覺得我哋幾串啊。佢話睇我哋原來覺得好串嘅喎。我又諗唔到喎呢一樣嘢。所以我哋講嘢就冇乜修飾啊。係覺得我哋兩個串啊。佢唔係其中一個，好多個都咁講喎。然後佢話睇下睇下就越睇越中意睇嘅。咁而家係好中意睇嘅，因為你都知啦，因為我有時係咪好串咧？Cherry， 你覺得我哋？有覺得佢好串嘅意思咧，就即係我哋成日得罪人咯。係啊，都係嘅，都係嘅。因為我哋都話唔會淨係講一啲人哋個個想聽嘅説話啦。即係唔會扮 nice 啊，扮好嗰種咯，即係唔會扮嘢咯。即係但係你會感受到我哋，即係我希望你感受到啦，就係我哋好個出發點咧，全部都係善意嘅。咁啊，真心説實話啦。即係我係當大家係好朋友啊，係真朋友啊。我哋個台唔係話淨係計個 view 數咁簡單，係真係當大家係朋友坐埋一齊喺度傾偈，一齊食飯，一齊吹水。即係希望坦誠啲對人。坦誠啲，調翻轉係盡量用坦誠嘅態度俾你認識我哋咯，或者用我呢個態度同大家去交往咯。有啲人話係標題黨啦。係。其實我有時我哋標題咧。
即係真係吸睛嘅啫。但係我哋入邊嘅內容咧，就係絕對冇虛假嘅。同埋我哋嗰個台咧，我知道個弊點嘅，因為我哋係慢食啲嘅，即係我有陣時係好固執啊，同埋個表達手法好固執。譬如有啲朋友就想一開波就睇到，就係同個內容係絕對相關嘅嘢，好想好快脆就得到個資訊啊或者成。咁我哋嗰啲唔係噶嘛，好慢食噶嘛。咁啊，希望大家由頭睇到落尾啦，多多支持啦。咁通常會有另一種感受嘅，俾啲耐性咯。因為有時我哋有啲中間嘅位啊，或者唔同嘅位咧，我哋都想表達到一啲信息啊，希望大家收到啊咁咯。咁樣睇我哋台先有意思噶嘛，就係咁咯。哇！食完，哇超正啊條魚，真係掂我碌正，成條嚼晒。阿 Cherry 係食魚唔甩骨嗰啲人嚟。係啊，你睇下食到乾乾淨淨。我就唔識甩骨嘅，即係渣咯，所以我可能因為咁又對魚又麻麻地。另外有啲朋友就係越嚟越中意睇我哋個台啊咁樣。好多謝呢啲朋友嘅支持啦，包容啦。包容咯，包容我哋成日得罪大家，即係我真係當大家係朋友。唔係真係明白我哋嘅一個用意咯，明白我哋嘅真心咯，唔容易㗎，你要有自己嘅堅持。哇，幾靚個天空，天氣好啦，啲飛機係咁飛嚟飛去，飛嚟飛去。譬如啱啱嗰一集啦，我哋咪話即係英國人懶嘅。咁其實我已經話咗唔係全部。係啊，其實我有時見到有啲鋪頭啊，有啲公司，嗰啲人做嘢又好勤力㗎喎。係有啲好勤力嘅。有啲餐廳係忙到癲㗎喎。啱啱有個網友咧留言俾我聽咧，即係佢做一啲 high tech 嘅嘢嘅，即係可能某啲行業啦，某啲行業咧其實佢哋啲科技嗰啲啊嘛，係啦，冇錯啊。佢就話啲同事好勤力㗎，好忙㗎，係啊，好長嘅。所以我咪話其實唔係全部，我一早已經講咗㗎啦。但係而家好多人唔明呢啲道理，譬如話我中國人或者英國人、美國人，其實就係講個普遍性啫。普遍性就係同其他國家嘅人種去到比較，嗰個地方嘅人，譬如話佢有40% 嘅人都好懶嘅，60% 勤力嘅，然後另一個國家嘅人係20% 嘅人好懶嘅，80% 都好勤力嘅，係咁樣比較噶嘛，係講緊個普遍性噶嘛。但係好多人咧，一諗一聽見呢一啲 term 咧，你話我啊？係啦，就覺得係全部，佢冇比較呢個概念，即係冇普遍性呢個概念。呢一樣嘢係都幾麻煩㗎。所以你就會理解錯誤咯。理解錯誤咯，尤其是譬如你一條片得嗰幾廿分鐘，我點展述得咁詳細啊？咁啊，啱啱有啲朋友咧又幾好喎，佢又提我哋啦，佢話嗱，其實點解英國人懶咧？因為稅高啊，稅高咁係嘅。呢一熱點我哋都知，即係但係我又係講嗰句啦，你幾個字講唔晒啊。咁當然係稅高啦。咁但係從我個角度咧，我好多謝嗰啲朋友，即係寫低咁嘅 comment 啦。咁等大家可以一齊討論啊嘛。咁但係我又覺得稅高呢一個咧，亦都係個投票結果嚟，係投票結果之後嘅一政策嚟。所以你就話有雞先定係蛋先嘅問題。但係大部分人都係希望多福利㗎啦，又希望稅高啲，然後就有錢啲嘅人身上就攞多啲稅啊，然後就派俾基層嘅，即係類似係咁啦。如果唔係佢哋咪就係想後生嘅時候交多啲稅，咁啊到有需要啊或者老嗰陣時咧就可以享多啲福利啊咁樣咯，咁係好嘅。咁如果個國家係即係正常咁去發展咧係好嘅，但係如果佢發展得唔好嘅話咧，你分分鐘你後生俾落嗰啲稅啦，對你老都未必有得享用噶嘛。其實係佢可以會使晒噶嘛，係啊。個國家可以使晒㗎。係啊，所以就譬如佢而家都係啦，佢退休年齡係咁壓後，佢俾唔到出嚟啦嘛已經。咪係咯，喂你遲遲都攞唔到嘅喎，可能你死鬼咗啦，都未攞到嗰啲福利喎，咁你又覺得值唔值得咧？我覺得咧，其實嗰陣時卓慧思話要減稅啦，尤其是佢話減有錢人稅或者一啲企業稅咧，我覺得個做法係好啱，係好啱嘅，因為調翻轉咧，你就會增加投資㗎嘛，啲人就會投資就會創業或者諸如此類，然之後調翻轉可能嗰個利得稅啊諸如此類就會增加㗎嘛，即係但係佢收稅嘅方法就係兜一個圈咯。但係好多人等唔切啊，同埋唔明白呢一種兜一個圈去到收稅嘅精神。咁啊，一般人就想即刻有㗎嘛，佢唔等得啊嘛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一個社會最重要嘅咧就係有上游嘅機會。即係公平嘅，其他嘢我覺得就即係正常合理就 OK 㗎啦。但係上游機會咧，政府就一定要保證到。譬如話基層或者中游嘅分子，如果佢有能力嘅話咧，係上游嘅社會咧係唔會遏止佢上游嘅機會嘅。呢一樣我就覺得最重要。即係起碼永遠大家有個目標向上咯。就係有個機會。唔好話，橫掂都要俾稅㗎啦。我揾到呢一個數字，我就唔揾啦，我就停啦。咁你永遠都係揾到呢個數字，永遠都係過住呢個生活。譬如
幫我哋整 woof 嗰個啊 woofer， 佢就好進取嘅喎。咁因為好多人咧就話，譬如有啲鬼佬就唔接電話啦，或者禮拜日就唔開工啊。咁當時候我一 call 佢咧，佢係即刻跑過嚟接生意。係啊，其實好夜啦嗰陣時都。係啊，正常人都收晒工㗎啦嘛。同埋就星期日早係咪啊？星期日。因為佢自己生意啊嘛。自己生意，同埋即係我坦白講埋俾大家聽，因為佢話想收 cash， 咁大家明我講咩啊？佢話埋俾我聽個原因㗎啦。係啊。我想賺多啲錢，我想生活好啲。佢話同埋咧，佢話我啱啱先結完婚，咁啊結婚嗰時使咗好多錢，好多卡數都未找，所以一定要搏命揾翻多啲喎。係，就係咁咯。不過咧，到佢幫我哋做嘅時候咧，佢就做得幾好嘅。咁但係亦都係虎頭蛇尾嘅。你都知鬼佬㗎啦，又唔係全部，佢係。咁啊，佢幫我哋搞掂晒之後咧，個棚咧就隔咗半年先嚟拆。即係啲手尾咧就唔肯完成。不過我哋自己有責任嘅，其實我哋就唔應該俾晒啲尾數佢嘅。但係我哋講口齒㗎嘛。係啊，即係原來有啲英國人真係唔講口齒嘅。咁啊，希望 BNO 唔係咁啦。咁而家法拉奇就轉態啦嘛。我哋就係聽佢話等錢使咁我，唉，俾埋尾數你啦，開開心心啦。係啦，過新年啊，過聖誕啊咁啦。啊，點知個衰仔收咗錢就走咗。係啊，收咗錢就走咗去啦。然後就幾千幾百萬個藉口。係啊，成日攞呢藉口推我哋。咁所以隔離屋咧都奉獻我哋下次揾邊個做嘢都好。你千祈唔好俾晒錢佢。千祈唔好俾晒尾數啊！即係佢 local 人嚟嘅喎，佢都係咁講。咁所以我哋即係當買個教訓咯。咁後尾我哋都係靠隔離屋啦，同聲同氣啦，幫我哋去丙佢咯。結果先搞得掂。咁咧，我亦都要講喎。其實我揾到佢個原因嘅，即係揾到英國人點解冇責任感，或者而家普遍性咧就缺乏咗責任感嘅原因。唔係全部英國人啊，唔係全部啊，我再講多次。所以大家唔好對號入座啦嚇。係啊，有一部分啦，都幾大部分。點解咧？咁但係我而家講嘅嘢又得罪人。個原則咧又好簡單，因為佢哋細個嘅時候唔使交功課，好多時唔使交功課，所以就冇責任感。你知唔知啊？冇功課做咧係會缺乏責任感嘅。但係你問我香港咁樣樣咧，係咁做功課啦。譬如即係俾少一樣，啲家長都唔中意啊，亦都係唔啱嘅，過分咗啊！係啊，咁我知道咧有啲香港家長咧，就算個小朋友過咗嚟讀書啦，我知道佢哋咧都會俾翻少少功課佢哋做。係啊，我覺得係做得好啱嘅。即係你訓練佢完成一個 target。譬如話你每日可能做半個鐘頭功課，或者你一個禮拜都要去做1個鐘頭功課。嗱，你如果你做唔掂咧，你唔准玩，即係訓練到佢有呢一種嘅責任感，有一個後果嘅，係適當嘅，真係，做得好啊，係緊要嘅呢一樣嘢，即係你太多又唔好，小朋友又唔開心。因為有時太多功課咧，有啲功課咧真係好無謂嘅，好無謂嘅，即係為做而做咧，令到小朋友咧即係一嚟增加咗家長同小朋友壓力啦，係二嚟真係剝奪咗佢好多小朋友應該要有嘅生活啦。冇錯啊，過量就係唔適合。合理咧，其實有陣時會培養到佢咧，直頭中意做功課嘅。係啊，完全冇咧又唔得。冇唔得嘅，冇。咁但係咧，我知道英國去到某一個年紀都係要交功課嘅開始。咁但係好多小朋友就去到中學啦，係啦，佢哋就開始要交功課，就開始 hea 㗎啦。所以你突然間一個轉變，佢哋咪仲難適應。佢係有功課，但係同我哋嗰個功課個概念係唔同嘅，我亦都要咁樣講咯。就算佢細個嘅時候，但係咧，如果我哋講得唔啱咧，或者有啲資料咧唔夠詳盡，老友記又可以補充喎。留言啦，留言係留言分享啊，補充啊都得㗎。另外，我哋呢個台嘅特色咧就係講，我同 Cherry 唔係上帝啊嘛。係啊。嚇，有啲 YouTuber 咧講每一句説話都係啱嘅，我哋呢一度唔係。即係你講得有道理嘅，啱聽嘅，或者我哋個資料唔夠詳盡嘅，係啦，我哋值得思考嘅。係，咁咪大家交流下咯。係啦，我哋都會聽嘅。唉，朋友嚟啫嘛。因為我識得有啲香港家長咧，佢直頭要啲小朋友做中文功課添喎。係啊，啱啊，做得好啊。係啊，同埋點解嗰啲 GP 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印度人？印度人啦，因為印度人先肯讀書啊嘛。印巴籍嗰啲咯。印巴籍嗰啲，尤其是印度人，尤其是印度人。啲鬼佬唔肯讀書啊！當然有嗰個唔同階層嘅鬼佬啦，外國人啦，因為佢就行呢個精英主義嘅。譬如話你嗰班係貴族嘅，即係嗰個階層啦。我意思係，咁佢哋讀書當然叻啦，係咁栽培佢哋啦。我自己好多學生都係讀呢啲貴族學校。
所以我就完全係理解到嘅。咁有啲朋友又會嬲啦嚇，我哋話英國唔好嘅，係㗎，有少少缺點就唔得㗎啦嘛。佢要塑造到呢一度係一個天堂咁啊！唉，我又冇咁呢一啲嘢。唔係嘅，就算你英國人唔係，就算本土人都對社會係不滿啊嘛。哎呀，呢啲我哋講咗好多次，佢哋唔明呢個道理啊！佢哋唔明啊嘛，就係其實冇乜嘢㗎，好小事啊嘛。唔明唔接受。譬如話，我都話好似魯迅或者你咁樣講，佢就覺得啊，咁你即係話啊英國唔掂啦，咁我哋即係嚟錯咗啦，咁樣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呢一個意思㗎嘛。咁我咪又變咗嗰班人咁樣樣。譬如話，我未話佢哋懶啦，但係咧，其實我又發現到英國人咧普遍佢哋心地幾好，係善良嘅。嗱，亦都好難得㗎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心地好咧唔容易㗎喎，你知唔知啊？都幾善良嘅佢哋係幾善良嘅，普遍性都係善良嘅，係好 nice 嘅，同埋即係我哋遇到好多啦，係咪啊？我哋隔離左右嗰啲鄰居啊，我哋遇到啲朋友啊，佢哋大部分都好善良。好啦，而家咧攞埋個煨番薯出嚟。好啦，最後啦，我哋嘅甜品煨番薯，哎呀，好卡食啊，好香港味道啊，嗬。咁呢一邊啲煨番薯咧，就冇香港咁多選擇喎。香港就有啲日本番薯啊、印尼番薯啊，好甜嘅。啊，呢一邊就中規中矩啦，一般 sweet potato 嘅味道啦。哇，好熱啊！咁好啦，大家試下咁樣整啦。食到呢度啦，係嘛？食到呢度啦。OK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